呢個筆同埋呢個金定有意思喎。呢個係筆，一定咁必定嘅嘛。所以呢度所有嘅嘢都會成咗事實，因為佢必定出現嘅。你發覺好多講彩裏面都有呢個必定嘅，必定如意，必定發財，必定平安。佢唔係淨係作為一個藝術品咁簡單。講彩如果即係細心去鑽研咧，佢裏面嘅技巧咧係包括晒差唔多所有彩詞上高嘅技巧，有承載歷史，有承載文化，係每一個工匠付出匠人嘅精神去繪畫用心精彩嘅藝術品。佢係一個中西文化交匯嘅一個作品，睇到我哋中國嘅技藝，睇到西洋嘅技藝。當認識廣彩更加多嘅時候咧，我發覺其實每一個時期你慢慢望到啲廣彩作品，其實佢同當時嘅文化係好大嘅連結㗎。咁於是乎落到我自己嘅時候，我都特別想將我而家身處嘅呢一個時代啦，接觸到嘅嘢係作為我廣彩嘅作品入邊嘅一啲嘅題材啦。我覺得香港街道嘅啲名係好有趣，例如我就覺得好有詩意嘅三條街就日月星街啦，咁我亦都畫咗三隻碟，就係關於日街、月街同埋星街嘅，咁我就畫翻係符合翻佢哋個名同埋佢哋一啲歷史咯。日街係真係因為個發電廠嗰陣時候第一間發電廠喺嗰度起咗，咁當其時我畫嘅我都好想加嗰啲喐嚟喐去嗰啲咧，咁我就自己再畫咗一格格咁樣。咁因為可能我哋住喺香港啦，咁我哋畫嘅就會好香港嘅。咁因為我嗰時，總之我好中意虎豹別，所以我做導賞添啊就。咁嗱，我喺度諗，因為胡文虎佢嗰個 artist 啊，咁佢起嘅時候咧，因為即係嗰個位係一座山，佢就跟住個山去起，解釋啲工人點樣做，佢真係自己擒上個山度，話喂，呢度整隻貓，都會整隻狗咁樣嘅。咁所以我嗰陣時我就覺得，如果我喺畫嘅過程都有嗰種嗰嚿石好甩咳，但係我都要畫到咁嗰種。因為佢虎豹別墅嘅時候咧，我冇乜記憶㗎啦。咁我喺嗰啲相度砌翻係點咁樣咯。即係你畫嘅過程中，你變咗咗虎。係啦，我隻手，你個手就爬咗上去。因為我初其實驚好難，但係到畫嘅時候咧，我就發現只要你幫個貓刷牙咧，係得嘅。接觸廣彩嘅時候咧，應該係10幾年前啦嚇。啱啱我退休，覺得海闊天空，可以做好多嘢。咁我自己好中意彩瓷嘅。咁有一次機會，我聽到電台有一個訪問，就係講粵東瓷廠。我覺得哇，有一個咁珍貴嘅瓷廠就嚟要結束，咁所以咧我就有一個想法係去探下呢個粵東瓷廠。揾到嘅時候咧，我就真係好中意，有某程度好着迷啊！嗰個粵東瓷廠嘅老闆會提我話：我哋做生意嘅，我哋呢度咧就好難教學啦咁，所以好多時候我都會企喺譚師傅後邊，等譚師傅休息嘅時候咧，就爭取時間問一問。咁慢慢咧，我就真係掌握咗一啲廣彩嘅技巧。因為我哋初學嘅時候咧，都未挑戰到啲咁立體嘅嘢嘅，咁通常都會可能喺碟上面畫咁樣咯。最初嗰個挑戰咧，反而係喺紙上面畫同埋喺瓷器上面畫咧係好唔一樣嘅，因為瓷器係畫捋捋啦，同埋啲顏料都好唔同嘅。我哋用嘅器具、啲筆啊，所有都唔一樣啦。畫喺瓷器上面咧係原來真係好需要技巧先可以畫到好 fine 嘅，但係我自己之前喺啲紙上面，甚至乎用電腦畫嘅時候咧，係我只要控制啲力度就 OK， 但係真係畫落去一個瓷器係需要好多時間嘅練習咯。學廣彩，我哋需要好長時間去學。問題係你學完之後嗰個出路，你賺唔到錢啊！咁於是吸引唔到年青人。我哋啲老師傅、大師傅年紀大，一個一個咧就係咁樣去世。廣彩係人手畫噶嘛，無論喺速度或者係喺佢嗰個價錢方面，如果同翻而家工業社會嘅工業產品無從競爭啊！我哋話，再你睇翻喺市面上嘅彩瓷，哇，五花八門，乜嘢都有。廣彩同佢哋競爭咧係有一定嘅壓力。
其實喺佢哋當中咧，已經有幾個咧已經係去咗學校嗰度教學。咁另外我都期望佢哋係能夠設計一啲好啲嘅課程，有趣一啲，令到學嘅同學有興趣。如果同學有興趣，佢哋能夠咧係悉心教、因材施教，引起佢哋嘅興趣，相信會有更多學生係對講彩有興趣，或者將來有一日佢哋願意加入呢一個承傳嘅行列。譬如有啲其實可能喺學校都唔係畫得最好嗰個，咁但係佢會嚟非遺嗰度讀咧，其實佢最初頭可能都係純粹興趣嘅啫。佢可能嚟咗之後，佢會覺得幾好玩喎，原來我手震我都畫到嘢嘅喎，即係好坦白講，佢都係震嘅。但係佢用佢嘅震去做到廣彩入邊嘅趣味，反而咧好得意，就係好多人會真係去買佢啲嘢。當然喺好多人嘅心目中，佢未必係一個好好嘅學生，但係我覺得佢活出佢自己嘅真我，呢個我係好欣賞，因為我冇可能要求每一個人都係十全十美，但係如果透過呢一個 program 令佢揾到佢自己將來可以做嘅嘢呢，我覺得呢個 program 就值得繼續發展。我哋個課程咧，其中有一個咧，就係設計佢哋要去到廣州，同埋咧設計到佢哋要去三鄉。我哋係要喺一個生產線上高去做一件彩瓷出嚟。咁呢個咧係我哋啲同學喺香港呢個課程裏面咧係體驗唔到嘅。我哋只係有2日嘅時間，我哋由揀瓷器去到起稿吸印，我哋喺香港都做唔到吸印啊。然後咧我哋就要搽烏煙。一路一步一步去上色啊，上埋金啊，係好難得嘅經驗。咁我哋啲學員咧係由朝做到晚，真係好似當日即係當廣彩行業好興旺嘅時候咧，大家埋頭苦幹喺度做嘢，好有呢個感覺。因為佢哋好刻苦啊，由朝頭早咧一坐埋台就做，真係做到咧11、12點，到第二日嘅晚上放入窯，到第3朝早一打開個窯。係一個好大嘅驚喜，每一件作品都好滿意，每一件作品有晒廣彩嘅特色，金碧輝煌，色彩燦爛。喺同佢哋一齊，大家交流去分享嘅時候咧，往往佢都會刺激到我自己喺廣彩方面嘅創意嘅發展。咁正正就係一種教學相長。我哋修讀呢個課程嘅學員，佢哋每一個都有自己嘅專長，唔係單單好肯學，好肯去發展，好肯加自己嘅創意。所以咧，每次睇到佢哋嘅作品咧，我都有驚喜。佢哋都即係每一個都發揮到自己嘅專長落去佢哋嘅廣彩作品裏面，呢個就係令到佢哋5個都有唔同嘅面貌，呢個係珍貴嘅。佢5個真係我嘅高徒，我初初教嘅時候都估唔到佢哋會咁高嘅，咁我發覺佢哋真係做得好，好用心。現在香港嗰個社會咧，資源比較少啊，咁無論點，我希望佢哋係能夠沿住我哋嗰個課程教到佢哋嘅所有嘅技藝喺呢方面發展，真係不忘初心。咁我啱啱同佢哋食午飯嘅時候，我都爭取機會同佢哋講，就快畢業啦，記住，一定咧要係本住呢個使命去做，繼續承傳廣彩。